今日係4月12號落嚟信和咧，就係買我嘅第一張黑膠紀念細碟。係，恭喜你出碟啊！咁有咩感想咧？感想啊，覺得好開心啦，同埋黑膠碟啊嘛，未出過啊嘛，呢兩係即係 CD 就出過啦，黑膠就係第一次喎，同埋係第一次係個人嘅歌啦。哇，好舒服呢度。係啊，好啦。Angus，你有幾耐冇嚟過信和啊？我諗有好多年啦，我都唔知幾多年。好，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入去呢一間鋪頭嗰度探店，係係咪啊？音樂啊，我細個都有喺度。哇！好，我哋而家入去啦。好，好 ，Let's go。無情裏也可學習快樂，不再被督促，拼命地追趕。人有無數可能，無人共歡可以自助，幻想都可以製造感覺。係啦，一隻黑膠 CD 有嘅之前，我係之前係組合樂隊，咁咧單人嘅咧第一隻，恭喜晒，多謝多謝。而家冇晒啦，一檔都冇晒啦。係而家利舞台嗰條街嗰度咧，起碼有6、7檔。阿明一派嘅唱片係我記得係30蚊，我讀書買第一隻黑膠，係你估幾多錢咧？哇12蚊。 12蚊。1 hour later。好啊，唔該晒老闆。多謝你。無情裏也可學習快樂，不再被督促，拼命地追趕。人有無數可能，無人共歡可以自助，幻想都可以製造感覺。我細佬今朝就買咗2隻啦。無情裏也可學習快樂，不再被督促，拼命地追趕。人有無數可能，無人共歡可以自助，幻想都可以製造感覺。耳機啊，菠蘿嘅耳機。